俾人追住啊！哇！呢隻羹都唔係咁擺㗎係嘛？怪雞嗰啲教人揸隻羹咁揸，咁先揸啫。嗱，我教你咁揸啫，咁揸你先食到嘢㗎嘛，係咪？咁揸食陣間要淨係教人咁揸食陣間，睇到咁樣先揸到食嘅嘛，係咯，係咯嗱，咁先食到㗎嘛，係咯。係咪邊人教人咁揸住羹咁怪㗎？隻羹都唔啱自己。你係要咁樣揸自己？你隻羹咁樣揸咪啲動作落去咯，係咪？食粥就可以，食糊就可以擺喺隻羹度。食飯一路食得落一路跌晒，係咪？嗱，點解食一羹就滑先得㗎？你隻手揸住，你隻手揸住。加啲餸啊，又加啲菜菜。哇！加啲餸先。加啲菜菜，有啲啲。哇！食得啖哇咁啊！好似有人好餓咁啊！係啊，得啦，得有啊，仲有啊，呢度有。得啦，得啦，扶住係啊，扶住係，得啦，冇攞呢度，揸住。係喎，哇叻啦！冇叻。呢根就好啦，呢根就好啦，呢根都好啦。好嘢！哇好嘢！再嚟個。